哇！呢個臘味飯正唔正啊？臘味煲仔飯啊！呢個係臘味煲仔飯，煲仔飯嘅大佬嚇，大煲砂鍋臘味飯。好啦，大家想知道點做啊？咁啊睇下我跟住落嚟點做啦。其實好簡單㗎咋，唔好諗到好複雜啊！好啦，大家晚上好啊！咁啊食開有條癮啦，我又整煲仔飯食啦啊！咁呢，大家見到我呢次呢係用煲仔菜嗰個大嘅瓦煲，因為點解呢？因為呢，我係今晚要整一屋4個人份量嘅呢個煲仔飯啊！咁啊今日簡單啲，因為今日呢有少少唔舒服啊。不過唔舒服唔緊要，只要呢我係煮飯嘅話呢，我只要我想拍片嘅話呢，就一定有得拍片同大家分享嘅。今日整個煲仔飯係乜嘢呢？就係呢個簡單啲臘味煲仔飯啊！嗱，咁啊，首先呢，我同大家簡介下啦。咁啊，嗱，咁呢，我就買咗2條嘅半肥瘦嘅臘腸 ，and then 2條潤腸。嗱，咁呢，我屋企呢就有我阿媽送嘅全瘦臘腸未開封嘅。但係咧，我都係想食半肥瘦嘅臘腸，因為全瘦嘅臘腸咧實在太過冇 min 啦，係大家明㗎啦，都係有少少7分瘦3分肥嘅半肥瘦臘腸咧，佢嘅風味係好啲嘅。好啦，嗱咁呢個時候咧，我哋首先咧，我哋就將呢個臘腸同潤腸咧就放落呢個暖水嗰度啦，咁啊放落暖水嗰度浸一浸。就清除佢表面嘅污漬啦。嗱，咁我而家咧就買咗條臘肉啦。咁啊臘肉，我哋呢啲咧就係廣東臘肉嚟嘅。OK，咁啊廣東臘肉，如果將來我真係乜痕嘅話咧，就同大家分享點樣醃臘肉。醃臘肉我係識醃嘅，因為我係由鄉下嗰度學最基本嘅烹調，即係烹飪嘅技巧噶嘛。咁所以呢啲咁嘅嘢我梗係識啦。臘老鼠我又識嗰啲即係咁啦。臘老鼠我知道大家唔中意食，但係如果真正嘅食家嘅話咧，田鼠嘅臘老鼠係野味嘅其中一種極品嚟嘅。咁啊當然係窮人一物啦。好啦，嗱咁咧唔講其他啦。咁嗱，大家見到嘅我呢條臘肉咧，我就特登揀嘅。咁咧點樣揀咧？就係大概其實咧臘肉最靚嘅一定係五花腩嘅。但係個問題係咧，臘肉通常而家嚟計佢都係相對地係用一啲唔係咁好嘅品質嘅，即係腩肉去醃啦，佔嘅肥咧嗰個即係佔肥咧嗰個比例就比較高。咁所以咧，大家記住啦，通常呢一個位咧，嗱呢一度呢個位咧就最肥嘅，跟住然之後咧呢個位咧就相對最瘦嘅。咁我而家咧大概驟眼望上去咧，達到呢個50%，已經係市面上大部分即係唔係貴價臘肉啦，平價臘肉嚟講咧，就佢相對咧就係比較平均嘅。OK， 一半肥就一半瘦啊。好啦，嗱咁我哋揀完之後咧，我哋係點樣處理咧？嗱，咁我先頭浸咗啲臘腸啦，係咪？咁而家咧，嗱呢嚿臘肉咧都幾貴啊，都要差唔多40蚊啊。咁就用唔晒嘅。嗱，咁我太肥啊！我攞個手，等等我抹一抹手先。嗱，唔好意思啊，我有少少食螺絲啊。咁啊，因為咧就個精神唔係太好啊，琴晚唔夠瞓。好啦，嗱，咁我哋嘅臘肉咧，我哋咧就係即係食唔晒嘅一餐，咁咧就分2餐食。嗱，大家睇住我點樣切咯喎。咁咧就係斜刀，斜刀切。OK，咁咧嗱呢度一半啦，咁留翻另外一半咧就下一餐。我收起佢先。嗱，跟住然之後咧，我就攞落去浸啦，滾水或者暖水都得㗎啦。咁啊代替咗咧就係即係有啲師傅咧就會同你講咧，就話會需要飛水咁樣。咁我呢個咧就接近呢個時候咧，我摸落去啦。呢個時候80度度啦。咁啊浸一浸佢浸幾分鐘嚇。好嗱，咁咧呢個時候咧，我就開始係洗米啦。嗱，
呢度係3粒半米，哈哈，有大煲啊，自然有細煲噶啦，係咪？咁我都上次一次今年嘅2002年啊，冬天嘅煲仔飯開齋之作啊，我都講過嘅。其實咧如果自己屋企嘅話，一家人食嘅邊有人咁笨逐煲煲㗎？即係攞嚟辛苦咩？梗係一煲煲晒啦，係咪？啊，咁啊而家因為係3粒半米，就係一個標準嘅4至5人家庭嘅呢個係食量啦。咁所以我就用大煲啦。嗱，咁啊大家會見到嘅，我由大煲到細煲，由細煲又去翻大煲咧，我一樣係咁煲嘅。大家要記住啊！咁其實我哋就只要大家學識咗個技術，根本唔需要驚嘅。乜嘢器皿去煲都係一樣，只有分明火同電力嘅分別啦，電飯煲嘅分別啊。嗱，咁一樣啦。咁咧，我哋將啲米水倒翻落去浸菜嗰度啦，咁我可以幫啲菜消毒啦。今日咧我就打算咧就係整個煲仔飯啦，跟住炒2個小菜啦。一個係炒菜純炒菜啦 ，OK。咁啊，另一個咧就係炒呢個係辣椒炒蝦仁啊，辣椒菜脯炒蝦仁啊。咁咧，而家我打算咧就係我點樣同大家分享咧，就係點樣一邊咧就煲煲仔飯啦，一邊就炒菜啊。咁其實咧都可以係30分鐘之內做啱嘅。咁我哋即係以前咧喺鄉下啦，即係嗰啲農耕嘅地方咧，其實呢個係一個最快速嘅一個即係有飯食嘅方法嚟嘅。好啦，嗱咁嗱，而家咁我之前如果大家咧有認真去睇過我啲煲仔飯嘅話，我不斷咁強調咧係要落0.8水嘅 ，OK。咁0.8水咧，點解會有呢個咁嘅結果出嚟咧？因為嗱，而家咧我哋呢個呢個大家睇到嗱，有少少水嘅，即係唔係完全瀝乾水嘅，同埋呢啲啱啱洗完嘅米會係吸咗水嘅，咁所以咧我哋係唔可以俾足1比1嘅水嘅。咁大家知唔知咧？我哋煲一個飯嘅話咧，一個標準嘅即係一個係煮法啦就係新米咧就係0.9水咁咧，然之後咧舊米咧就係1.1水。咁通常我哋而家香港買到嘅泰國米咧，甚至乎其他米咧都係新米嚟嘅，所以咧就一定係落0.9水至到1比1嘅水就一定係啱嘅。但係點解呢個煲仔飯我哋要落，或者係蒸飯啦，我都講過㗎啦。點解要落0.8水咧？係呢個因應我哋家廚嘅實際環境，因為我哋唔學得似專業廚房咁會係瀝乾水先再煮飯嘅，即係唔一次過洗晒啲米，跟住然之後擺喺度咁然之後逐啲不嚟煮咁樣，就唔係咁樣嘅。咁所以咧，我哋相對地，我哋家廚個米係濕一啲嘅，所以一定要0.8水啊！記住啊，如果大家唔落0.8水嘅話，我可以保證你走去落1比1水嘅話，保證你一定係爛飯嘅。OK， 咁啊要個量杯啦，呢個量杯咧就16格咁所以0.8水咧0.8水就係13格啦。OK， 咁而家我呢個係3粒半咯喎，咁1麥2麥啦，3麥啦，跟住然之後0.8水就864啦，係咪呢個半麥就8格啦，係咪啊？咁啊最後尾864啦咁0.6度 OK 搞掂。嗱就係咁多水啦 OK。咁如果你話驚住佢唔熟嘅話咧，即係驚住佢會生骨嘅話，咪輕輕放多少少，輕輕得噶啦，就係咁樣啦。跟住然之後撥翻平啲米佢啊。好啦，嗱跟住然之後咧，我哋而家就開火煮飯啦喎。咁快？梗係啦，一邊煮飯一邊做其他嘢啊嘛。如果唔係你，大家點可以係有呢個係30分鐘有飯食咧？唉，我都唔記得計時添又。嗱咁real time而家係7點半，咁而家開始計時啦，加多佢先頭我吹水咁耐5分鐘啦咁大家睇住啦。嗱而家開始計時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咧就開始煲飯啦。嗱
咁咧之前咧我都有講過嘅嚇，就係呢個係所謂嘅大火煲飯啦。OK 啊，呢個有啲脾氣啊，呢個爐因為舊爐啊。唉，等一陣先。好嗱，咁我之前咧就有講過嘅，呢個係新爐同舊爐啊，唔係新爐，係大煲細煲咧，對於呢個大火咧，就嗰個係要求係唔一樣嘅。OK，咁咧呢一個嚟講咧就大煲啊，咁所以咧我哋就直接用翻佢個爐嘅最大火就 OK 噶啦。跟住然之後咧，嗱我哋計佢幾耐咧？本來係5分鐘係咪？咁但係因為咧而家係用咗大煲，再加上米嘅份量係多咗，即係水嘅份量都多咗啦，所以咧我係俾呢個係6分鐘至到7分鐘嘅時間俾佢。咁因為我先頭開咗火一段時間啊嘛，所以我俾佢6分鐘啦。OK，嗱咁啊大家照睇住個時間啦。好啦，嗱呢個時候咧煮緊飯啦喎。啊咁因為佢未滾咧，我就唔開抽氣扇住啊，即係嘈啊嘛，嘈住大家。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開始要處理呢個係臘味咯喎。嗱咁啊浸一浸，嗱浸到佢白曬嘅，係啊，呢啲係自然反應啊。嗱咁啊，大家都睇到港產地方淺窄咧，即係啲嘢就擺到周圍都係嘅。嗱咁啊，大家見到咧，我係處理呢個臘腸嘅時候咧，我依然係浸緊呢個係咩嘅？浸緊呢個浸緊呢個臘肉，因為臘肉咧佢比較硬身啊，所以我俾佢浸耐少少。嗱咁啊，臘腸啊斜切啦，呢啲咧入慣廚嘅都應該都知道係咁樣切㗎啦。OK， 不過咧呢個係我俾新手睇啦嚇。嗱有一樣嘢要大家要注意㗎嚇，潤腸同臘腸咧唔好浸得太耐啊！如果唔係咧，佢嗰層衣咧就會甩嘅。啊，切出嚟即係大家呢個時候啊，切片嘅時候會甩嘅嚇，大家要留意下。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首先咧就係攞個刀尖啦，就戒咗嗱嗰啲肥肉出嚟啊。OK， 跟住然之後咧，嗱啲臘肉係點切咧？我哋咁樣揸刀，手指掂呢度嗱，大家睇下咁樣揸。點解咧？因為我要片啊。嗱，咁咧臘肉咧就唔好切得佢太厚身啊，所以點解咧？我哋要咁樣斜切。嗱，咁樣斜切唔係要表現我嘅刀工喎，大家要記住喎，係因為點解要咁樣斜切咧？其實呢個係有呢個物理學嘅原理嘅，因為咧臘肉本身咧就如果你厚身嘅話，佢嗰啲瘦肉咧，佢就未必咧喺我哋焗嘅時候咧就完全腍身同埋熟晒嘅，咁所以咧我哋為咗要係增加佢嗰個面，即係接觸熱力嗰個面積啊，咁所以我哋就要咁樣去斜切。嗱，如果我咁樣橫切嘅話咧，變咗咧我無論切到幾幼嘅話咧，佢有一個問題嘅，佢嗰啲瘦肉會散嘅，會甩嘅。但係而家咧我咁樣斜切薄片啊，嚇呢個唔係叫做切啦，係叫片啊。嗱，大家要小心隻手啊，因為切到最後尾咧，嗰啲瘦肉咧會幾絕把刀嘅。OK， 咁所以大家見到咧，呢隻手指係攞嚟做陰力嘅，陰力壓落去嘅。好啦，嗱跟住然之後，嗱大家咧會見到咧，係越係瘦嘅地方咧就越難切嘅。OK。咁啊片薄啲，咁呢個係基於咧呢個係即係科學嘅原理啦，咁樣片嚇，同埋咧我哋因應嗰啲肉紋啦，等佢咁樣斜片咧就冇咁容易散啦，但係同時間咧佢就比較快熟啦。OK， 咁大家以為Leo 你切嘢啫，使唔使特登要拖咁耐又要拍埋啊？咁啊一嚟又我要真實時間啦。最主要其實咧切臘肉原來都有即係
有呢個技巧嘅。嗱，咁啊，全部啲臘肉咧，嗱咁樣擺嚇，咁就切到佢好薄噶啦。嗱，咁我俾大家睇下。嗱，呢個咧就好厚嘅，係咪？嗱，咁咧，大家睇到嗰個肉咧，嗰個瘦肉咧，就可以係看似好厚啊，但係其實好薄啊。其實得嗰3mm 到嘅3mm 到嘅啫。嚇，OK 得唔得？好嗱，咁啊切完啦喎，咁啊擺埋啦。咁啊原味咧，梗係未完啦。嗱，咁我呢個擺埋一邊先嚇。咁啊，依家咧就即刻要刮翻乾淨佢啦，嚇，因為嗰啲油咧會滲落嗰啲，即係會滲落嗰啲咩嗰度嘅。嗱，開始咧而家滾啦嗰啲飯嚇。仲有幾廿秒，嗱，我擺到近嗰頭咧，又個液晶顯示咧又熱壞咗啦，真係，所以咧點解我要擺到咁遠啊？好啦，嗱，而家其實差唔多得㗎啦，嗰啲飯啊，咁我而家係咪個時間剛剛好啊？即係我希望大家要注意一下。嗱，咁啊，而家我係等佢中叫啊。咁呢個時候咧，我就要刮啲薑絲嘅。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即刻閂細火，閂到有咁細得咁細。啊，咁嗱呢度咧就擋住我睇唔到嘅。咁啊，如果上一條片大家睇我嗰個煲仔飯咧，大家就明白㗎啦。就乜嘢為之閂到有咁細得咁細啊？就係向左手邊。就閂到佢差唔多熄火為止，啊，咁啊呢一度咧，咁我因為我當咧就大家係識㗎啦。其實呢個原理咧就係好多明火煮飯，包括埋咧係落去呢個柴火煮飯啊，一樣嘅道理啊。咁啊，大家想聽我用柴火煮飯個技巧嘅話咧，就可以去翻咧就係嗰個去翻嗰個順德魚腩煲仔飯嗰度啊，去參考一下。嗱，而家咧我要切啲薑絲先啊，咁啊閂咗細火，唔使驚佢燶嘅，放心啊。咁點解要切薑絲咧？咁因為咧本身咧呢啲臘味咧，尤其是係臘肉咧，佢係會有少少嘅即係益益地嘅啊。有陣時候啊，佢唔靚嘅時候，咁我哋為免減，嗱，大家睇下。係咪剛剛好啊？第一個5分鐘至到6分鐘，即係5分鐘就細煲啦。大煲嘅話就6至7分鐘啦。OK，咁咧個目的只係令到佢乾水嘅啫嚇。咁啊，大家要記住啊。嗱，咁我就擺好啲臘肉啦，啊，擺喺中間啦啲臘肉。好，跟完之後兩邊咧就擺臘腸啦。嗱，咁我就冇人哋擺得咁靚啊，咁啊大家唔好介意啊。咁啊，始終家廚咧就呢一方面咧就擺得冇咁靚嘅，但係其實最緊要食落肚，食得好食啊！好啦，嗱，跟完之後，我將呢個臘腸都放埋落去。嗱，咁啊放完啦喎，咁啊完事未咧？梗係未完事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要係將呢個薑絲鋪上面，咁咧就可以減少咧嗰啲臘味咧，佢有可能
藏落去嗰啲，即係有可能發出嗰啲霉嗰啲叫益味啊。因為臘腸咧，即係啲臘味咧，好多時候咧，佢擺得時間長咗咧，你開火封之後唔處理咧，佢有機會會有啲益益地嘅。咁啊，放薑絲可以減輕呢個狀況啊。好啦，嗱，跟住然之後又完未咧？梗係未完啦！呢個時候你想嗰啲飯焦靚，落油嗱。咁啊，當然臘肉咧，佢本身咧都會有油嘅啲臘腸啊。因為呢個油壺好細啊，所以咧我就落咗比較多。嗱，咁啊完啦，跟住然之後冚翻實佢。記住啊，呢個時候嗰個火咧係熄到咧差唔多係完全熄晒為止啊！記住啊，好啦，跟住然之後咧就揾條布啦，濕咗佢啦。點解要濕布咧？因為要密封啊！咁點解要密封咧？就係要令到嗰個煲咧，就盡量係喺密封嘅狀態之下咧，咁佢就保持嗰個溫度咧就相對高少少。OK。好啦，嗱咁啊完啦喎。嗱呢個時候咧，我就準備炒菜啦。咁嗱呢個咧，我哋咧就係俾佢15分鐘啊。好嗱，我俾大家睇下，到底個細火，我而家換爐啦，因為呢個爐攞嚟炒菜嚇。咁咧，到底細火我哋係要細到成點咧？咁我俾大家睇下先。嗱，而家喺個影像入邊、畫面入邊係咪細到幾乎熄火？係啊，就係咁啦。OK，嗱咁咧，呢個時候咧，我哋就發揮呢個雙爐頭嘅好處啦。咁呢個熄咗呢邊先。好，哇！跟然之後呢度咧就閂到佢有咁細，又得咁細，即係同先頭嗰個一模一樣啊。咁就差唔多咧。就係熄火為止，咁啊由得佢焗夠佢15分鐘，咁啊大家可以放心啊，一定熟嘅15分鐘，就算焗肉咧都可以焗熟嘅。咁好啦，呢個時候咧我擺翻隻鑊過嚟呢邊先啊，咁跟住然之後咧，嗱我而家咧我就開始處理呢個係白菜仔啦，咁我擺埋呢啲嘢先啊。嗱大家話。其實咧係咪好簡單啊？整個煲仔飯，咁啊攞隻西仔出嚟先啦。嗱，咁咧啲白菜仔咧，嗱呢啲叫鶴頭白菜啊，都唔應該就見慣我炒菜嘅話，大家都知道我中意食鶴頭白菜啦，嚇。咁啊，點樣揀靚嘅鶴頭白菜？咁啊，亦都簡介過啦。咁啊，浸翻開佢咧，呢啲鶴頭白菜咧就好肥美嘅。咁我今日咧，我就咁炒個蒜蓉白菜就算啦。咁因為鶴頭白菜佢有啲咧就比較肥嘅，咁所以咧通常咧我哋咧就係係喎，唔好意思啊，一下唔記得正常程序，做乜嘢咧？煲水飛水，擺埋隻鉗先，唔係等陣間燒溶啦。好，嗱，咁我哋咧成日都講嘅，我哋家廚咧係一個好好嘅時間管理嘅訓練，就係咁啦。呢邊煮飯。跟住煲水，等陣間我嚟做咩咧？同啲白菜仔飛水，跟住然之後咧，我呢邊咧就切菜嚇，係咪好簡單啊？梗係簡單啦。咁本身咧，其實白菜仔咧就配食臘味飯咧都幾好食㗎，話時話。嗱，咁如果大家咧係話喂炒菜咁麻煩，
咁可唔可以綠菜？梗係可以啦。我上一年嘅煲仔飯咪全部都係食綠菜咯。咁啊，上年我唔記得係出咗唔知5個定6個煲仔飯。其實咧嗱，我哋自己整煲仔飯咧有個好處係乜嘢咧？就係我哋想食乜嘢都可以整，啊乜嘢都可以食。咁就出邊咧，而家因為成本問題啦，各樣啦，好多時候咧，除咗排骨飯啊、或北菇滑雞飯啊、臘味飯啊、臘鴨髀飯啊，基本上咧，即係佢哋都唔會提供一啲好特別嘅煲仔飯嘅菜式，譬如黃鱔飯都少見啦，係嘛？但係我上一年已經出咗黃鱔飯㗎啦，咁即係我哋自己屋企咧變咗就嗰個餐單啊，煲仔飯嘅餐單反而仲可以變化萬端啊，變化萬千啊！我哋中意點食咪點食咯，係咪？嗱咁啊，呢個炒白菜仔咧，你可以用蒜蓉啦，亦都可以用原粒蒜啊。咁我就慢慢唔使理佢嘅。咁啊呢條片咧，大家可以見到啦。我一邊做嘢，我嗰個飯，我直頭唔理佢啊！嚇咁咧就亦都回應咗啊上一條嗰個煲仔飯咧，即係話我哋家廚真係唔需要做太多嘢㗎，因為點解咧？大家要記住咧，好多時候專業佢哋有嗰啲需要做嗰個動作咧，其實係有佢個原因嘅。但係我哋家廚唔需要做嗰啲動作咧，都係有我哋嘅原因嘅。點解啊？我哋唔使喐個煲仔飯個原因咧，就係嗱，我而家一邊煲飯啦，咁啊完啦，搞掂啦，嗱咁樣嚇，咁咧我哋屋企之所以係唔需要學至專業廚房咁樣喐嚟喐去嗰個煲仔咧，個原因咧就係因為咧我哋係個廚房冇風嘅。同埋我哋廚房咧嗰個爐頭咧係靚過佢哋整煲仔飯嗰個爐嘅，咁變咗咧我哋咧家廚係唔需要學至專業廚房咁喐嚟喐去個煲嘅，咁同埋咧只要我哋咧加夠水嘅話咧，計準時間嘅話咧，我哋根本唔需要去理會到底啊佢咧就得唔得啊？哎呀熄咗火添嗱。呢個咧就有個風險啦，即係話熄到差唔多我哋唯一要注意嘅就係佢會唔會熄火啊？咁咧呢個咧就係話熄到差唔多熄火咧，就有個風險咧，就話稍為大風少少咧，就會係吹熄。咁大家要留意一下嚇。嗱，咁咧大家見到我呢啲葱啊，我呢啲葱係搣咗個頭，搣咗個尾，咁咧擺咗2日㗎啦。就咁擺喺室溫入邊都用得翻嘅，咁呢個亦都係其中一個保存呢個葱嘅一個方法啦。咁而家咧，我呢個咧就係準備等間做點綴嘅用途啊。好嗱，咁我做晒所有嘢啦。呢個時候咧，呢個時候咧嗰個咩又響咯？嗰個水又滾咯喎。嗱，呢個時候我哋咧就要同呢個，我收埋把刀先，我就要同呢個係白菜仔飛水。嗱，點解咧白菜仔要飛水咧？因為咁樣咧係最可以咧係最大程度咧係控制呢個係蔬菜嘅。即係嗰個炒出嚟嘅品質啊！嗱，咁啊，大家都明㗎啦，先落鹽糖味啦。咁呢個咧就係預先上味之餘咧，就仲可以係令到嗰啲蔬菜咧就更加青綠嘅。咁我已經即係喺大家面前做過無數次，無論炒任何嘅菜都係咁啊，唯一咧例外嘅就係通菜啦，好。嗱，跟住然之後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落菜落去啦。哇！啲白菜仔係咪好挺咧？係啊，我買嘅時候佢係謝謝地嘅。我專門買嗰啲謝謝地嘅菜啊，因為點解咧？一浸翻開佢咧，嗰啲菜就好靚。但係同時間
我係平咗嘅。哪怕係大家佢冇減到價咧，啲菜係謝謝地嘅時候咧，我買咧，佢一浸翻開佢咧，其實相差咧差唔多有30%嘅重量啊！所以咧，大家千祈唔好以為買挺嘅菜就一定好啊！其實係有啲即係有少少騙術喺入邊㗎。嗱，咁我而家咧都仲有成6分幾鐘。好啦，嗱，而家整菜嘅時候咧，我就做第二樣嘢咯喎。做乜嘢咧？梗係調教我嘅即係呢個咩啊？調教我嘅懶人豉油啊！咁啊，大家睇住個畫面啦，我會滗啲我嘅萬年鹵水汁先。嗱，咁咧就1羹鹵水汁。咁我繼續搞一搞啲菜先啊。呢個萬年豉油就好簡單嘅啫，即時配嘅，就唔需要咧預先整定嘅。咁啊，1羹鹵水汁啦。1湯匙嘅鹵水汁，1湯匙嘅生抽，跟住咧就少少嘅麻油啊，跟住然之後咧少少嘅胡椒啊，胡椒碎啦最好就香啲啊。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落糖啦。咁啊〜落呢個係1匙羹嘅糖啦，因為本身我嗰啲鹵水係甜嘅。咁如果你覺得唔夠甜咧，可以落多啲。跟住然之後咧，就落呢個係暖水啦。大概咧就係呢個係好啦。嗱呢個菜得啦。等陣啊，我擺埋啲豉油先，熄火。係啊，哇！嗰啲水彈到我隻腳啊！咁啊，先拎起佢先啦。咁而家咧，嗰個差唔多得啦，中響啦嚇。好，跟住然之後咧。呢隻液蒸咧，仲有3分幾鐘，又熄咗火，豈有此理！咁我又繼續開翻火啦，唉，可能個爐有少少塞啊，真係要洗爐啊！好。我唔理佢啦，嗱呢度咧我就講到一半係咪？咁啊加咗糖啦，1湯匙嘅生抽啦，1湯匙嘅鹵水啦，跟住然之後就係胡椒碎啦，跟住麻油啦，跟住然之後咧就溝大概係30ml 到嘅白開水啦 ，OK。咁啊仲爭咗啲乜？係啦，嗱如果大家咧想惹味啲嘅話咧，可以落輕真係輕輕啊！嗱，咁樣少少嘅雞粉啦 ，OK。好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哋攪勻佢之後咧，話明偷雞啊嘛，咁都要煮一煮佢嘅。咁咧，我哋就放落微波爐。放落微波爐啊，跟住然之後叮佢大概係1半至到2分鐘到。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繼續處理呢個白菜仔啦。真係呢個爐咁搞笑嘅。嗱唔緊要嘅，因為咧我
咧，主要就係因為可能太少用啊呢邊，所以咧熄細火嘅時候佢好容易熄啊。好啦，咁嗱呢個咧嗰個瓦煲咧個傳溫性就非常之高嘅 ，OK， 咁所以咧就唔需要擔心啊，佢嗰個熱度係出現咗問題嘅 ，OK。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開始炒菜啦。又熄火。咁啊一樣啦，注意下，唔好開到咁大火啊！咁而家咧大概剩翻1分鐘到，咁我啊開大少少火唔緊要啦。嗱呢個咧就係現場執生啦 ，OK。嗱咁啊一樣啦，炒菜就要係點啊？炒菜梗係要背口訣啦！大家要想炒得好食嘅話，一定要背口訣啦。嗱咁啊後邊嗰隻豉油就得啦。咁而家咧嗰個煲仔飯都依然仲未中叫啊！嗱咁我而家咧又要成日咧要攞個手去檢查佢個溫度啊！好嗱，我哋呢次咧真係要閂翻細少少啦，如果唔係會我又驚住燶喎。嗱，今日咧唯一嘅意外就係個爐成日熄，咁但係咧基本上如果大家睇我嗰個胡椒豬肚泡飯咧，嗱呢個得啦。咁咧因為先頭熄過幾次火啊，咁所以咧我呢個咧我就要檢查下先。咁咧我就俾多啲時間佢繼續嗱呢個咧又得咯喎。咁啊，落大概係兩茶匙到3茶匙嘅油啦，咁啊呢個視乎我重量啊，因為呢度有成斤，所以俾多少少唔怕。好，咁啊先爆一爆起鑊啊，爆一爆個轉頭先等佢出一出味啊。嗱呢個係一個好關鍵嘅，成日啲人話冇鑊氣啊，冇鑊氣啊，就係我而家燒完鑊之後，落完料頭嗱，咁啊爆一爆，轉香出咗嚟啦。嗱，咁啊，大家可以睇到嘅，普通嘅一個炒菜，咁樣都可以變成送飯神器，因為溫度夠啊嘛。大家睇下嗰個即係嗰啲煙出嚟已經係肯定係好咩㗎啦。好，跟住然之後咧，落少少鹽啦。咁啊唔使多嘅，大概2/3羹就得㗎啦。咁啊糖呢度又係啦，我次次成日都係咁樣嘅，冇加啊。咁所以咧落少少糖啦，跟住然之後咧，再係落少少嘅雞粉啦，輕輕得㗎啦。送飯神器就係咁樣炒成㗎啦。咁啊大家睇到佢嗰個煙咧，都好明顯見到咧，佢一定係夠鑊氣嘅。同埋咧，大家睇唔睇到啊？我一直炒，佢冇出水啊！呢個就係點解炒白菜一定係要飛水嘅原因啦。好，完成。呢個煲咧，真係呢邊咧，我真係擔心呢邊個飯焦唔得。嗱，咁冇辦法啦，時間就夠啦咁我點算咧？我先起咗個菜先嗱，而家咧我要進行呢個補救措施嗱，大家見到嘅，我先頭係咪落咗3茶匙嘅油啊？但係咧炒出嚟冇油㗎喎，因為點解咧？啱啱好啲白菜仔呢1斤嘅白菜仔吸收晒啊嘛但係你話啲白菜仔肥唔肥膩咧？你自己判斷啦。所以有陣時候咧，一句口號少油少鹽咧，其實咧真係我都不知從何說起啊！即係你又要想好食，但係又成日驚死。好啦，呢個時候我要進行呢個補救措施咯喎，因為冇辦法啦，因為嗰邊成日熄火啊。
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先將個煲搬翻過嚟先嚇。嗱，人生就係咁樣噶啦，永遠都係乜嘢啊？變化啊，計劃不及變化快啊！咁我而家咧，我拎開佢先。嗱，好明顯咧，未有飯焦啊，因為佢成日熄火，所以呢個時候咧，我就用翻個中細火咧，我補一補火啦。咁嗱，呢個咧大概需要啦，就1至2分鐘到啦，2-3分鐘啊應該要。咁所以咧，點解我哋成日話喂要識執生執，學識執生，學識執生嚇，就係咁解啦嚇。琴日之前嗰個煲仔飯好靚嘅飯焦，但係今日咧，因為佢成日熄火咧，就變咗冇咗個飯焦嚇。嗱，睇下呢碟菜，偷啖食先，肚餓。好味，當白飯嗰粒，好。呢個時候咧，就要發揮我嘅嗅覺啊！我要好小心啊！如果唔係嘅話咧，就好容易燶啊嚇。嗱，而家開始有飯焦啦。係咪我成日講啊？我哋要係發揮我哋煮食咧，其實我哋要發揮我哋嘅五官六感啊，手腳並用啊，唔係腳係用唔到啊，嚇，即係雙手並用嚇。所以咧，有陣時候咧，溫度火候嘅控制就要我哋有陣時候要靠我哋自己嗰個係即係個嗅覺啊。嗱，咁我而家咧。呢度用咗30幾分鐘，咁我唯一今日多咗時間咧，其實係啱啱好嘅，但係多咗個時間喺邊度啊？多咗個時間就係呢個，嗱開始出煙啦，出煙，嗱依家開始有飯焦啦，嗱呢個咧就係經驗嚟嘅，即係我憑個嗅覺就已經知道，同我個視覺啊呢度開始出煙，就知道咧佢開始咧就有飯焦，再憑我嗰個鼻去聞咧，就知道有冇飯焦啦。咁而家咧呢個飯焦咧就未燶噶嚇，但係咧好小心啊，因為我用緊大，即係相對大嘅火啊。好嗱，呢個時候咧就真係要熄細火啦。跟住然之後咧，大家睇唔睇到有煙啊？睇唔睇到啊？嚇！嗱，睇唔睇到有煙啊？睇到有煙啦。咁呢個時候咧，就開始形成呢個飯焦啊！就係先頭成日都熄火，真係豈有此理。咁而家我就要好小心，我就不斷係用個鼻咧去索、去聞嚇，睇下佢會唔會有出燶邊嘅情況。嗱，而家就快得啦，嚇！已經係聞到真係有飯焦嘅味道，咁同埋咧，其實我哋咧，如果係熄咗個抽氣扇啊，熄咗個抽氣扇嘅話咧，其實我哋係聽到辣辣聲嘅，知唔知啊？即係我哋用明火煮飯咧，嗰啲米咧能唔能夠煮熟咧？會唔會出飯焦？會唔會煮燶飯咧？其實我哋係可以聽聲嘅，即係而家我係隻眼用埋隻眼個鼻同埋隻耳仔同時間去監察到底佢會唔會過燶 ，OK？好嗱，而家咧又過咗2分鐘啦。哎呀，原來又熄火啊！豈有此理話，冇辦法啦。嗱，唔知點解呢個爐成日熄火啊！今日作鬼佢啊，可能佢入邊嗰啲殘舊咧塞咗啊，所以細火成日熄火啊。嗱，咁呢啲咧就係我哋嗰個即係
應變能力啊，應該係咁講。我而家目的就無他嘅，我就係要係點啊？我就係要係令到咧嗰啲飯咧就出飯焦 ，OK？ 冇飯焦煲仔飯就唔好食噶啦，係咪？嗱，繼續問，點解我之後突然間會覺得佢唔對路咧？要睇下個火咧，就因為我聽唔到辣辣聲嚇。聽到辣辣聲嘅話咧，嗰個飯就 OK 噶啦。咁啊，可能或者大家覺得咧，喂，Leo你又喺度抌時間，我梗係唔係抌時間啦。我而家俾啲大家睇下，喂，我而家係用緊隻眼睇、耳聽、鼻聞去監察住呢煲飯。嗱，喺冇計時嘅情況之下，我哋點樣去確認嗰煲飯得唔得 ？OK？ 啊，未得啊，仲有一段時間啊。嗱，冇辦法啦，可能先頭我掛住做其他嘢咧，我睇唔到嗰個火熄咗有幾耐啊。咁佢個溫度唔夠高。嗱，咁咧我順便呢隻手咧，我攞埋佢，而家溫度好高啦。好嗱，咁咧呢個飯咧就差唔多噶啦。咁我就熄火，跟住焗佢5分鐘啊。嗱，咁我呢度咧就唔開機啦。咁啊，大家睇住個時間碼，因為我呢個意外嚇，睇住呢個時間碼嚇，因為我呢個意外，我到底要花多幾多嘅時間啦？咁啊，大家因住啦。咁啊，亦都可以大家睇到咧，我點樣去應對呢個意外啊 ？OK， 咁啊，等陣間焗夠飯咧，咁我就同大家再分享到底個效果如何啊！好啦，嗱咁咧就焗嗰5分鐘就完咗啦。咁我哋睇下個效果如何先嚇嗱。睇下咁多煙就一定係夠熱嘅，跟住然之後我哋開個鑊蓋嚟睇下，哇！睇下，哇，好香啊！嗱，不過咧今日咧個飯焦咧就未必係咁靚啊，因為點解咧？因為咧我熄咗幾次火。咁啊，可能咧呢方面咧嗰個飯焦就未必係咁 perfect 啊，但係一定有飯焦嘅。咁而家都聽到辣辣聲噶啦。咁咧聽到辣辣聲咧，呢個咧就係我哋判斷會唔會有飯焦嗰個基本嘅即係判斷啊。咁所以咧煮飯係一定要用齊呢個係啊五官六感啊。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呢個叮完呢個甜豉油啊，嗱，大家聽唔聽到啊？咁咧呢個咧就會有飯焦嘅，嗱咁啊可以嚇放幾多就由你自己中意啦。好嗱，咁咧。我呢度咧，我就先影一張封面照先，跟住然之後下一個 shot，我同大家開估到底啲飯焦靚唔靚啊！好啦，大家嗱咁咧，我又影完靚相啦嚇，咁啊開估睇下到底呢個飯個飯焦如何咯喎！我哋首先咧就要檢查下嗰啲飯係咪粒粒分明先嗱。0.8水啊！大家睇下，睇唔睇到？係咪粒粒分明啊？好啦，而家咧我哋就抄飯焦咯喎！哇！雖然咧就熄過幾次火啊，但係喺我完美嘅補救措施之下咧，個飯焦依然係哇！大家聽唔聽到辣辣聲？嗱，飯焦呢個煲邊嘅飯焦啊，煲邊嘅飯焦睇唔睇到？嗱，煲邊嘅飯焦 perfect 唔 perfect 啊 ？perfect 咧，呢個就真係經驗啊！我成日都講。冇方妙拿噶，不過咧現場大家咧一定要用盡五官六感咧。嗱，另外一塊 perfect 啊，呢個飯焦啊，好，我哋而家插下個煲心先，啊個煲邊就好靚啦。嗱，大家再睇下，
點解係0.8水啊？我哋家廚要用0.8水啊！千祈唔好學1比1水啊，即爛。我唔知道大家有冇經驗跟住人哋做啊？1比1水，點解成日都諗嚟諗去，點解都會係煮爛飯嘅咧？我今日解開咗個謎未啊？謎團未啊？嗱，呢個1比0.8嘅水啊，放0.8嘅水，係咪好 perfect 啊？粒粒飯啊！再焗5分鐘咧，我係等佢收水咧，吸乾嗰啲水分嚇。好，跟然之後我要抄個煲心啦。唉，煲邊，哎呀！嗱，因為熄過幾次火啊，反而咧個煲心咧嗰啲飯焦唔係咁 perfect。嗱，呢啲係飯焦嚟嘅，呢啲。但係就唔係好似先頭咁連埋一片嘅，但係都一樣咁香口咁好食噶。OK，嗱咁啊，基本上就係咁多啦。唉，又刮到啊！哇！嗱，我每一部分嘅飯焦係咪都係恰到好處嗱？大家睇下，都係恰到好處噶飯焦，聽唔聽到啊？全部都係恰到好處噶。咁呢個咧？大家會問啦，喂，呢度唔係喎，人哋咧教咧出邊咧叫咧啲人咧係咁咧就要轉個煲喎，咁先靚嘅喎。呢度點解你乜嘢都唔喐，做其他嘢由得佢嚇？除咗係因為熄火要補救之外，你乜嘢都唔使理嘅。係啊，嗱咁我哋以前咧，即係我啊6歲就識得煮飯㗎，大家估都估唔到，我第一煲飯係明火嘅瓦煲煲飯，仲要係用燒柴嘅。我好記得咧，細個嗰陣時，我媽訓練我咧，哇！嗰日煲窿飯撲街咯！啊，唔好意思啊，講咗句粗俗嘅語言啦，撲街咯！即刻藤蒜炆豬肉加餸咯，喂！就係因為佢咁樣成日打我，所以咧就冇辦法啦。我真係冇辦法，我唯有咧就研究下點樣煲飯唔會燶飯咧。咁你諗下6歲嘅人仔就係受呢啲咁嘅訓練啦。咁所以咧，我咧煲仔飯咧係好有信心嘅。咁同埋嗱，我不厭其煩講一樣嘢，我希望大家明白，大家嘅味道梗係希望做到專業師傅嗰種咁嘅效果，係咪？但係大家必須要明白咧，專業嘅廚房佢哋嘅專業嘅一啲程序咧，係因為不得已而為之。以煲仔飯為例，點解佢成日都擰嚟擰去個煲咧？係因為佢哋現場係好大風嘅，佢亦都冇咁嘅時間，好似我而家咁樣咧，熄咗個火就慢慢再補救翻嘅。因為其實而家咧，我基本上咧後邊嗰15分鐘係加多咗1倍時間，因為點解熄火啊嘛。但係佢哋即係現場，喂，如果你超過半個鐘頭你唔上菜，我睇怕你唔使做生意都似，係咪啊？日日都打大交都似個餐廳現場，係咪啊？咁所以因為基於佢哋嗰個工序嘅原因。基於呢個現實嘅考慮，基於呢個現場嗰個環境嘅變化，所以咧佢哋發展咗一套咧就好即係獨特嘅一個煲仔飯嘅方法。但係我哋家廚係唔需要嘅，因為我哋家廚咧有的是時間 ，and then 工作環境穩定得多，冇風，嗰啲火咧係好穩定嘅。OK。咁所以咧，我哋係唔需要做到佢哋咁複雜，成日都要顧嘅。嗱，大家睇到㗎，我先5分鐘我就走咗去切菜，係咪啊？後15分鐘我走咗去炒菜，係咪啊？係咪啊？我根本都唔理佢，我唯一就係，咦？點解？因為我咧炒緊菜嘅時候，其實我隻眼咧就側側地望住佢，咦？我就點解發覺咁耐都冇煙出嘅咧？因為一開始出飯焦嘅時候，佢就開始出煙㗎啦。跟住隻耳仔咧就會聽到嗱嗱聲嘅。嗱，先頭我落嗰啲有飯焦係咪？我落嗰啲豉油嗰陣時係咪聽到喳嗱咁樣聲啊？就係嗰啲聲啦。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好多時候咧，我哋家廚係要用盡眼、耳、口、鼻。咁啊口啊最後尾試味啦。咁啊鼻、眼、耳咧就一定要用嘅。OK。咁啊點樣判斷佢有冇飯焦咧？第一聽到佢咧就有呢個係嗱嗱聲。第二，望到佢出煙。第三乜嘢啊？聞下佢有冇燶味，就係咁簡單啦。OK， 好冇？一個煲仔飯好簡單嘅。嗱，呢個餸咧，因為出咗意外，咁而家個 real time 咧就去到50幾分鐘噶啦。
真係唔好意思啊，又1個鐘頭。但係大家可以睇到我點樣補救失咗手嘅煲仔飯，最後尾都變成一個有一個完美嘅飯焦啊！到底我點樣補救呢？咁啊，大家睇得清清楚楚啦。最後尾 PS， 如果第一次睇我嘅朋友，唔好以為我做咩咁囂師啊！我真係煲仔飯師傅嚟噶，OK？ 我真係去做過生意噶，不過就打人工啫，做替工啊，做咗幾個月。咁幾個月，如果我啲技術唔得嘅話，我俾人投訴死啦，仲做咩幾個月啫？係嘛 ？OK， 好多謝大家收看啊！希望大家今日從我嘅錯誤當中咧，同埋補救措施當中咧，就學到啲新嘅入廚技巧啊，新嘅入廚概念啊！唔阻大家啦，拜拜。